菜喺邊？嚟，哇！不如介紹啲菜嚟啊！呢個有雞糖，邊個種㗎？係爸爸用㗎，爸爸種㗎。你又點食啊？呢個中唔中意食啊？可以炒嚟食。你樣樣都係炒嚟食啊！哈哈。有雞大番茄，哇，係喎。點解青色嘅？大時就會變紅色㗎啦。啊！哇！呢度有好多嘢啊！呢啲係枝椰菜，哇，好大棵啊！有雞沙菜，好啦，有雞嘅紫菜乸頭，定係有機八爪魚啊？有雞絲炸八爪魚，呢間爹哋有機檸檬，唔好摘啊嗱。有紫色羅勒，有綠色羅勒，有紫色羅勒，有綠色羅勒，有雞芥蘭，有雞青椒，哦，係喎。有雞青椒，小弟咁樣係呢啦，係有雞發手瓜，哇，好大個啊！得啦，阿姨。呢度係有雞薯仔，啲薯仔咧？薯仔喺入邊哦，邊度入面啊？呢度入邊，呢度係好入邊啊，哦，呢個薯仔。哇，係喎。係得啦，嗯嗰啲係粟米苗。呢啲係有雞自己粟米苗，啊，咁你係咩啊？你係有機 BB 啊？你係咪有機 BB 啊？咁樣？唔係細佬有雞出哦，你摘晒。哎呀，係啊。有雞椰菜好大個，擺喺度，大隻啦，有雞椰係喎。點知你想住邊係呢啦？度係有雞葱葱，有機葱葱有花花嘅。一流睇下呢個花花。啊！啊，睇下個花花啦，啲影唔到，影唔到。等等啊，係喎。係喎，細佬咧？細佬佢個咧？細佬攞過嚟睇下。喂，唔好係咁掹啊！人哋爸爸要啲種子。俾人睇下。有兩個葱葱啊，係葱葱嚟嘅喎。呢個係有雞葱味，冇粟米嘅啲粟米咧，你食晒？係咪你食晒？唔係啊，你有冇份種㗎？冇喎，呢有好多菜，好多有機菜啊！好多有雞菜啊，係啊，哇！好，拜拜。請支持有機農夫。講解有機財興農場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快高長大。龍馬精神。